邊個巴士啊？關你事啊？我睇緊巴士啊，點解唔關我事啊？邊個關你事啊？你阻住咗我搭唔到巴士啊！係咩？咁而家你巴士到未？走咗啦！走咗啦，真係冇彩啦！要搭巴士啊！真係陰公㗎！我要搭巴士，唔好意思，我唔識你搭巴士啊！搭巴士咩叫先一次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講錯咗。唔係啊，哥哥跟住一樣，雙黃線停咗車先巴士站，夠緊唔使佢講咁多嘢，差佬嚟同佢講巴士站。雙黃線停咗車私家車，點解停咁多？啱唔啱啊？嗰樣嘢，或者我影到10條車啊！咁有條呢樣嘢幾樣車啊？係咪佢仲揸咁嘅？冇乜聲，咁簡單，唔使私家車架仔，成條街都俾你封晒。唔使佢講啊嘛，巴士站停咗車得啦，你咁轉啊嘛，巴士站停咗車雙黃線。冇位啊！冇位啊！塞晒佢冇位啊！冇位開，冇位啊！嗰種唔係位咩嘢？跳下啦！住啊，肥佬！坐啫，咩叫冇位啊？個位你俾咗錢買㗎？你又買咗100蚊我。你買100蚊，你咪坐一個位咯。我小堂上個中午。咁啊點啊？2位啊，簡單100蚊。你逼到咗咋？巴士司機唔會俾你坐2個位嘅喎。收聲啦，400磅，400磅。你頭先唔俾人哋坐啦已經。你除咗呢個，你仲識鬧咩啊？你邊間學校咩名啊？你學校告訴你啊！我會講，我喺會考啦，向多上邊。開會考點啊？我啊過澳洲學次都係，我唔會理嘅。我未見過有人中午仲好似你咁。我係